上一集講到我哋嚟到霹靂州北部嘅 Loyer Belum 熱帶雨林，據聞呢片雨林比世界聞名嘅亞馬遜雨林仲要古老啊！雨林嘅獨特之處在於佢多樣性嘅生態，保存咗唔少極其珍貴嘅物種。Loyer Belum 熱帶雨林內嘅水域亦係佢一大亮點。呢度嘅水域由湖泊、蜿蜒嘅小溪同河流等所組成，湖中有唔少嘅小島，湖水同周圍嘅山脈、森林相得益彰，形成咗一個與世隔絕嘅世外桃源。為咗可以更好地享受呢片大自然嘅環境，乘坐船屋係不二之選。船屋除咗可以提供住宿之外，遊客亦可以透過船屋喺湖上嘅交通便利，到雨林一帶進行探索。呢集我哋再發掘一下大自然蘊藏嘅驚喜啊！喺湖上嘅第二日，而家係早上嘅8點，我哋先食個早餐。兩塘船已經停泊咗喺呢度2日啦。而家早上嘅天氣非常凍啊，幾涼爽啊！船停泊咗1晚之後，今日嘅早上再啟航啦。我哋食飽之後，到另外一艘新船嘅船頂上吹下風先。發現一個新天地啊！呢度可以上去嘅，上去天棚度，係船嘅天棚啊！而家係中午嘅12點13分，我哋到咗今日嘅第一個景點。今日嘅景點係Sungai Papan。喺入呢個景點之前，我哋先要過一座吊橋，所以吊橋係大家喺今日嘅第一個打卡點啊！過咗吊橋係一段簡短嘅森林徒步。啱啱過咗個吊橋，今日嘅特備節目係森林徒步。徒步難度簡單，適合一家大細。哇，好高啊！呢棵樹。咦，放佢手落去嘛，咁你知道有幾大隻咯？嗱，咁大隻。呢度有條小溪啊，睇得出溪水好清涼下㗎。唔到半個鐘嘅路程，就會開始聽到水聲啊！咁就代表大家已經到咗森林嘅小溪啦。
啱啱喺小溪嗰度休息咗一陣，我哋繼續上路。1:02，我哋已經入咗去行翻一個圈，出翻咗嚟啦。係一個短旅程嘅森林徒步。而家係1:13，翻到上嚟即刻有嘢食啊！你要等他开哦。等他开。来，你过来，来。一臂之力。哎，U turn。下晝大家都返到船屋上，接落嚟嘅活動就係喺寧靜嘅湖中划船同埋玩水啊！喺都市入邊工作，生活節奏特別快。繼上一次望住天空發呆，已經忘記咗係幾時啦。難得可以放慢步伐，掏空自己，真係一件 fit 到爆嘅事啊！而家已經係晚上嘅8點，但係仲未有晚餐食啊！今日唔知廚房搞啲咩啊？即係話聽講係做燒烤喎，都幾期待下㗎。咁而家唯有喺船頭度睇下星先啦。早晨啊，喺船屋嘅第3日，而家係早上嘅8:15，食早餐。而家係早上10點，正話享受咗一個寧靜嘅湖中泛舟啊！咁而家我哋要準備出發去瀑布。好快，我哋到咗呢個旅程嘅最後一個景點。今日行嘅路程唔多，路線亦好簡單，沿住溪流，掹住岸邊嘅繩向前行。小溪嘅水好清澈，可以睇到水入邊嘅魚啊！一直向前行，冇幾遠就會見到瀑布啦。上晝嘅10:20，到咗今日嘅景點啦，係一個瀑布嚟嘅。從碼頭徒步入嚟咧，其實係好近嘅啫。
你有煩惱嘅話，不妨讓流水洗滌一下你嘅心靈啊！11點半，即係話嗰瀑布嗰度太多人啦，我哋去揾另一個新天地。我後邊呢度咧有一個小瀑布，冇咩人啊，嚟呢度玩下。呢個細瀑布有幾深啊？真係唔知啊！試下同我嗌我潛落去睇下有幾深嘅。你走啊！而家將近12點，我哋準備坐船返去食嘢啦。旅程就快結束啦，喺臨開船回航之前，我哋再去划船。即使當時真係好曬啊！看着你。而家係下晝嘅4點20分，我哋已經到咗岸啦。而家要返啦，要揸車返。可能要面對塞車啊，係咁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